有大哥 WhatsApp 阿龍咧，就想揾嗰啲喺可以睇到湖景啦、山景啦咁樣嘅一個單位嘅。Hello， 龍神接阿龍啊！今日阿龍咧帶大家嚟睇翻一套非常之靚嘅一個星河單體嘅筍盤啦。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116個積110萬嘅一個掛盤價啦，4房南北通嘅一個戶人嚟嘅。而且我哋一個騎樓嘅話咧，可以望到就係依家咁樣嘅一個景觀啦。咁呢一個單月戶嚟講咧，係屬於我哋星河單體嘅一個自然湖泊啦，非常之景觀啊，都非常之靚仔嘅啊。不過咧，你話中意喺呢度拋下光嘅朋友咧，其實咧係唔得嘅，因為星河單體呢一個湖咧係唔俾我哋釣魚嘅啊。木馬湖就可以啊。咁樣我哋嚟睇嘅單位咧，喺我哋 F 區啦，咁樣。亦都係景觀嚟講咧，揾冇咁耐嘅係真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單位嚟㗎。咁講翻我哋一個周邊環境嘅配套啦。咁我哋星河單體自帶咧係7萬平嘅一個 Coco Garden 嘅一個商業中心啦。而且咧，我哋到翻萬達吳悅廣場啊，或者天虹大潤發咧，都係3公里範圍內就可以到達翻噶啦。揸部電機或者揸部車嘅話咧，幾分鐘就可以到噶啦。非常之近同埋方便嘅。而且咧，我哋呢一個星河單體咧，中意健身嘅朋友咧，亦都係有一個我哋呢個亞公者森林公園呢一個綠色棧道啦，都係可以直接喺我哋星河單體呢度有個後門，直接就可以上到去噶啦，亦都係為咗發展商為咗我哋嗰一個住戶啦方便嘅，使咗2000幾萬重新打造一個登山嘅一個綠道啦真係我哋嘅發展商嚟講咧，都算為比較良心嘅OK， 咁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剛先講嘅啦，116方。110萬嘅一個掛盤價，4房嘅一個南北通單位啦，呢個單位咧，如果有興趣，亦都可以阿龍上嚟睇樓啊，同埋劈下價都可以嘅。OK， 咁我哋依家先跟住鏡頭上去睇翻下究竟係點樣先，咁樣睇下。呢個我哋一個主露台咁望出去咧，就朝東北朝向啦。咁可以望到我哋星河單體嘅一個單月湖啦，同埋一個別墅區，同埋亞公井森林公園嘅一個山景嘅。咁呢一個景色，大家又哋中唔中意呢？係啦，咁我哋今日嗰一個單位咧就116積業主叫價咧就110萬嘅，就可以拎得係4房單位嚟嘅。好啦，咁同大家講一講翻我哋一個介紹翻先啦。咁樣我哋從入門呢度開始介紹翻嚟。好啦，咁我哋呢度位置咧係屬於2 lift 4伙嘅，同埋對門咧都係4房嘅一個單位啦，就前面有2伙係嗰啲3房嘅單位嚟嘅。入門呢度咧，業主係做咗一個定製個鞋櫃啦，雖然話唔係十分大，但係一家人嘅鞋咧，基本上都可以放落去噶啦。入門口呢度咧，係我哋一個算為一個客房啦。咁呢個客房咧就係做咗一個定製櫃啦，同埋榻榻米嘅，上邊咧都可以放到嗰啲床鋪被竇啊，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呢度咧多咗個學習台啦，成間屋嘅一個設計咧，佢就係做咗我哋一個長布嘅，所有成間屋包括房間
都係做咗我哋嘅床鋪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度餐廳位嘅話夠闊啦。咁呢度餐邊櫃啊、雪櫃啊，從下嘅一個幾多開門？1、2、3、4、5、6開門嘅一個大雪櫃嚟嘅。啊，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咁啲廚房嘅話咧，其實3、4個人嘅話咧，基本上都可以施展得開啊。呢啲咧屬於係一個集成灶啦。咁呢啲底下咧就係消毒櫃啊。咁呢個燃氣爐、呢個油煙機係一體式嘅一個集成灶嚟嘅。包括我哋呢啲吊櫃、底櫃啊，全部都係搞好晒噶啦。呢個新款就夠晒闊落啦嚇。OK， 咁我睇翻我哋廚房隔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係多咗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呢個露台咧當其時都係贈送俾大家嘅使用嘅。咁呢度咧作為一個晾曬區啦，咁啊洗衣機、呢洗衣台全部喺呢度可以做好曬嘅。咁樣咧就唔影響我哋一個主露台嘅一個採光啊，同埋個視野啦。咁啊，餐邊位啊擺咗個細細啲嘅一個台面，3.6米嘅一個開間，正開間係3.6米啊。加埋我哋啲真皮梳化啊、電視啊、電視背景床啊，全部都係冚唪唥都通通可以留翻俾到大家嘅。咁剛先嚟講咗呢一個騎樓啦，咁呢個騎樓咧做咗一個封倉嘅一個處理啦。咁真係呢個景色嘅話咧，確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因為我哋買得生活單體嘅話咧，主要咧第一係靠佢一個配套啦，同埋一個環境啦，咁樣比較考慮嘅人多好多嘅。咁我哋一個住家標準嚟講話咁樣，我可以睇到咁靚嘅一個湖景，夜晚喺度坐喺度飲翻杯茶，嘆下望下，欣賞下都非常之唔錯嘅嚇。好，睇翻我哋一個其他嘅一個房間啦，咁樣呢度入嚟到我哋呢一邊位置咧，呢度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咁但係咧佢就不過我哋大陸咧就係中意有踎廁有坐廁嘅，因為小朋友嘅話咧太細嘅話咧可能會踎廁嘅話可能會比較舒服少少啊。呢個房間咧亦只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啦。咁睇到啦，都係粉紅色嘅一個公主房啦。咁定製櫃啊，全部有學習台啊，全部都係做好晒咗嘅嚇。咁呢個房間咧，同樣咧都係定製好咗啲櫃啦、榻米啦嗰啲嘢，全部做好晒啦。呢個房間咧，作為一個公子哥嘅房間咧，都係冇問題嘅。定製櫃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好啦，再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先。咁啊，主人房啊就比較靚仔少少啦。咁樣定製櫃啊，呢啲1.8米嘅大床啊，全部都係有噶啦啊。包括咧最中意咧就係呢度多咗一個騎樓。咁樣我哋呢間房咧，呢個單位咧有3個騎樓。咁呢個主人房嘅騎樓望落去嘅景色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非常之開揚，亦都係完全冇遮擋嘅。咁而且咧，我哋樓下咧就係我哋嘅華富小學啦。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啲學生啊嗰啲親親澎湃嘅一個朝氣啦，係啦，人嘅零舍唔一樣嘅。因為我哋屬於比較高樓少少啦，咁樣咧望出去景咧就完全係冇遮擋，可以望到成個惠陽啊大灣嘅一個景色嘅。唔錯，好，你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嚟嘅。咁呢度位置咧，仲係有一個洗手間喺呢度啦，就係屬於隱私性啊，各方面啊，都係比較唔錯嘅。智能馬桶行過嚟咧，就自動會打開噶啦啊。咁我乾濕分離區域啦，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我哋呢間單位咧，基本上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嚇。咁啊，所有我哋睇到嘅嘢咧，都係冚唪唥都係可以留翻俾到大家嘅。咁啊，你基本上都拎包入住，你攞啲衣服過嚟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嚇。呢個單位咧就116呎，屬於南北對流嘅一個房間啦，個客廳啦。咁呢度可以做到咗價錢嘅話咧，都係可以去斟嘅110萬掛盤價。好啦。咁啊，即係中意
生活單題啊，或者中意啲靚戶人嘅話呢，亦都可以後台留言或者 WhatsApp、WeChat 阿龍嘅。好啦，阿龍帶你睇盡啲靚房單位，價錢都可以劈到你心水為止嘅。好啦，今期節目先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